咁咧上次我拍咗一套咧係64萬㗎，咁然後嗰套咧業主咧已經賣咗㗎啦。咁咧而家又出咗一套，都係全新未住㗎。積咧都係95個方啊，94點幾先95方啊。咁咧呢套仲平啲啊，60萬。咁咧我哋呢度配套都好齊啊，好似話我哋錢大媽啊、超市啊、茶餐廳啊、同埋我哋燒臘店啊、豬腳飯啊、藥店啊、麵店啊冚唪唥都有嘅嚇，包括埋飯店潮汕飯店啊，係完全係全新未住嘅嚇。咁包括埋咧我哋嗰個廚房3件套啊，包括埋電視機都有㗎啦。Ben 應該好耐冇上片啦，因為咧呢段時間咧基本上咧邊度都落大雨啦咁咧我哋打翻惠陽個情況咧，基本上咧都係冇影響㗎，即係好多地方咧可能有浸水啊，但係咧我哋應該落咗成個幾星期2個星期雨啦，咁然後咧我哋目前大亞灣同惠陽咧基本上咧都冇浸水嚇。嗱咁咧我今日又拍翻集咧係珠江4個月城，咁咧上次我拍咗一套咧係64萬㗎，咁然後嗰套咧業主咧已經賣咗㗎啦，嗰套真係好平啊，業主蝕咗成60幾萬。咁咧而家又出咗一套，都係全新未住㗎，積咧都係95個方啊，94點幾先95方啦。咁咧呢套仲平啲60萬。咁然後咧首期咧都係3到5萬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月供睇翻你供幾年啦，都係應該係3000零蚊到咁如果你係供短啲，可能會拉高少少，即係睇翻自己供幾年啦。咁咧我哋呢度配套都好齊啊，好似話我哋錢大媽啊、超市啊、茶餐廳啊、同埋我哋燒臘店啊、豬腳飯啊、藥店啊、麵店冚唪唥都有嘅嚇，包括埋飯店潮汕飯店基本上咧2排呢啲全部開晒嘅嚇。咁如果你話要去啲大型超市咧，好似去萬達咧，我哋都10零分鐘。咁最主要咧，我哋呢度係近翻我哋沙田站啦。好似我哋呢度揸車過去就係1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我哋沙田站噶啦所以會好方便。咁而家我哋而家賣緊3期咧，咁我哋3期嗰度咧都係大裝修買到係8000幾嘅。咁咧而家我哋呢個價錢咧6000零蚊。大裝修仲要係好靚嘅樓層15樓，咁然後咧仲係要全新未住啦，送埋家私部分家電，咁完全咧呢個價錢係比較筍啲嘅，係啦。嗱咁咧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直接入翻個內園再影埋嗰個單位好唔好啊？好啦，轉頭見。呢個內園咧，咁咧我哋呢2期咧係總共咧就係5棟㗎15、16、16、17、18、19、20棟，咁咧佢係有全部都係分1單元、2單元嘅，所以你加埋有成10棟樓㗎呢度嚇。咁好似話我哋20棟，咁你又分1單元、2單元啦。咁咧我哋樓層又好靚啦，啱先講咗15樓咁你好似話我哋入到內園咧，你好似小朋友玩嗰啲滑滑梯老人家嗰啲咁嘅健身器材嗰啲有嘅嚇。咁咧然後咧我哋入住率都好 OK 嘅嚇。因為我哋入住率咧呢度咧係達到80嘅，咁其實咧我哋3期嗰度咧新啲，反而咧個入住率咧係高嘅，嗰度入住率達到成應該有90%嚇，因為我等下上去睇到咧係嗰個單位睇到對面嗰啲露台嗰度全部曬咗衫，裝到冷氣機嗰啲嘅各方面係啦。嗱咁咧我呢個單位咧就係呢棟1單元係啦，1單元，咁咧我哋或者直接開機啦，上去開機就影俾各觀眾睇好唔好啊？好，轉頭見。我上到嚟咧，呢個單位咧係完全係全新未住㗎咁包括埋咧我哋嗰個廚房3件套包括埋電視機都有㗎啦。咁然後咧啱先講咗啦，業主咧基本上咧蝕到阿媽都唔認得應該蝕咗有成60個㗎啦。因為當時毛坯啱先講咗啦，毛坯買咗成萬幾蚊。嗱咁我首先睇翻入門位先，佢好在咗咩咧？我入門位喺呢度咧，我就唔使對住個客廳呢個係最好嘅，咁都係標配啦。密碼指紋鎖咁然後咧，佢入到嚟咧，呢個咧就做咗個鞋櫃嘅，鞋櫃咁你基本上咧都夠放啦，2個鞋櫃上邊收納櫃，呢度咧可以放個鎖匙包嗰啲。咁咧佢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有一個4房間，咁呢個房間咧都唔會細嚇，都有1.5米床加2個床頭櫃，咁咧仲有落地窗嘅嚇，係啦落地窗，咁咧衣櫃都有嘅啦，包括埋咧我哋頭燈掛畫好溫馨嚇，包括埋咧呢啲窗簾顏色我都幾中意嘅。係啦，呢個咧就係一個係比較細嘅房嚇。咁嗱到客廳呢度咧，咁佢呢度咧就做咗一排嗰個櫃，下邊做收納。咁然後咧上邊係做一個少少酒櫃咁啦，類似啦嚇。咁餐台位咧6人位係絕對 OK 嘅。咁如果你係擺嗰啲圓台咧，新宿嗰啲咧係擺個8人位都完全係冇問題嚇。
嗱，咁廚房咧就係七字形，石油盤啊，嗱咁嘅呢個係放嗰個熱水爐嘅，窗係有，咁咧灶頭啊、抽油煙機有，咁咧嗱佢嗰個雪櫃位擺呢個位置啦，咁然後咧你3門都夠位啊，唔好話2門啊，係啦，咁咧然後咧呢個推拉門到時會幫你裝翻嘅嚇，呢個推拉門係啦，嗱咁客廳位咧呢個客廳咧個開間咧絕對係有3.6米以上噶啦，啊絕對有噶啦，咁然後咧我度呢個景咧都好正啊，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呢度咧可以望翻少少嗰個淡水河啊，可以望翻少少個淡水河，係啦。咁然後咧嗱，我哋而家睇翻個入住率有幾高嚇嗱，對面嗰啲對面呢棟咧應該係有8成㗎，然後咧對面嗰個係屬於我哋嗰個3期，你睇下入住率超過9成嘅，係啦，可以拉街近鏡頭嗱，嗰兩棟咧基本上嗱你睇到嘅，基本上都係入住咗90%啊。嗱咁咧嗰邊嗰啲咧3期嗰啲咧仲未交樓嘅，嗰棟同埋後邊嗰棟係未交樓嘅。咁而家我啱先講咗咧，我哋開發商呢度咧而家係賣緊係8000幾嚇。咁咧然後咧我哋呢度咧啱先講咗啦係60萬，然後咧95個方，即等係6000零蚊。咁咧仲要係我哋裝修完全裝修好靚嘅嗰隻，咁然後咧又配埋家私家電咧，咁你肯定比我哋3期平㗎啦嚇。因為當時業主買翻嚟咧都成13000幾毛坯嚇。嗱咁你呢間房咧就1.5米牀加1個床頭櫃，再加個衣櫃啊。咁咧東有個飄台嘅，係啦。咁咧我哋樓層個靚啦，15樓。我上次拍嗰套啱啱講啊，我哋上次拍嗰套咧仲貴過呢套嘅，都賣咗啦。咁而家啱有一套出嚟嚇。嗱衞生間就夠大啦，可以做乾濕分離，花灑水喉啊，趟門。窗有㗎，咁馬桶啊、掛毛巾啊，包括紙巾呢啲、洗手盤啊、鏡插蘇呢啲啊，全部係做晒㗎啦，啊，就再睇間主人房，咁主人房肯定大啲啦，嗱，好似係呢度有一排櫃幫佢做晒，2個床頭櫃，再加1.8米床，咁然後個飄台啊，咁咧我哋呢個主人房咧景好靚嘅，望翻我哋別墅區，因為我哋別墅區咧係屬於1期嘅嚇，別墅區係屬於1期嘅，咁然後咧我哋呢度係屬於2期啦，啊2期，因為咧嗰個3期嗰度咧係有部分冇交樓，有部分交咗樓嘅嚇。嗱咁我再重申一次啦，我哋呢度咧就係95個方啊，其實入正面積係94.22嚇，即係算係95方啦。咁然後咧我哋總價咧就60萬，首期5萬蚊，可能如果你係精訊靚啲，通常咧我哋各位觀眾咧香港精訊咧都係空白嘅，都 OK 嘅。咁最主要咧呢嗰個月結單啊同埋流水，月結單同埋嗰個糧單，如果係靚仔啲嘅，咁可能可以做到3萬蚊首期嚇，3到5萬蚊就 OK 嘅啦。咁咧剩低嗰度全部都係貸款月供嚇，咁你供嘅話咧可能都係供3000零蚊，即係睇翻你供幾年嘅，啊咁即係等於咧你3到5萬蚊嘅首期咧，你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仲要係完全裝修好未住嘅，啊咁仲送埋我哋全部家私啦，咁仲有部分家電啊，咁雪櫃同埋嗰個洗衣機係冇嘅。咁最主要咧，我哋啱先講啊，呢度咧係翻沙田站咧，我哋10零分鐘嘅啫，係啦，因為咧我哋呢度啱啱夾住我哋龍海1路同埋龍海2路個中間嗰度。咁咧因為龍海1路咧，我哋直達到沙田站就一條直路嘅，咁咧揸車都係10零分鐘嚇。咁如果你話去翻我哋嗰個萬達啊，或者係天虹啊、大潤發呢啲超市呢啲咧，揸車都係10零分鐘嘅嚇。咁可能我哋呢度咧去翻萬達咧揸車可能大概都係10分鐘，好近㗎。咁咧我哋樓下咧，我哋啱先我哋開頭嗰度咧，咁你好多茶餐廳啊，同埋我哋嗰個燒味啊、藥店啊，同埋小食啊，同埋湯粉嗰啲各方面小食都係有㗎，都唔使話去到好遠嘅，樓下就有㗎嚇。咁然後咧，你好似話去翻我哋高鐵站都好近㗎。我哋呢度去高鐵站咧，大概可能20分鐘到啊，可能會遠少少。佢地鐵站係最近嘅啊。咁因為咧，你好似話如果一手嚟講咧，你好似話近沙田站嘅，基本上好少啊有呢啲總價咯，係嘛？咁然後咧，你好似其實呢套係幾筍嘅，因為業主咧係真係蝕咗就估計60-70萬啦嚇。因為咧，你好似95方，你當時佢買翻嚟毛坯嘅話，應該係100-200-3萬到咧。咁你加埋裝修家私咧，咁你60萬絕對係有嘅嚇。嗱，今集到呢度啦。如果各位觀眾係需要嘅，聯繫我 Ben 啊，咁我都可以帶你過嚟睇睇嘅，好唔好啊？好啦，拜拜。